好大部分的要求都是話要照顧我啦，即係將來的家庭啦，咁要愛我。雖然我哋好多女士的演繹啊，都是圍繞住嗰啲，要錫我啦，要愛我啦，要關心我有愛心啦。其實呢啲所有圍繞住一樣嘢就係咧個核心係咩咧？佢能夠咧照顧到將來自己同埋家庭。可能有首歌嗰時佢依個承擔好重要啊。所以有啲人話喂，女士好膚淺啦，要樓又要車又要即係遊船，而家唔係啊，咁咪船嚟，喺度飛機啦。係啊。咁啊，好似好膚淺咁樣，其實唔係嘅，即係意思就係話，其實無論係你物質又好，或者心靈上嗰個叫做需要又好咧，其實都係講緊照顧，講緊因為女士恆久以嚟都係要將來結咗婚之後咧，會 sustain 呢個要維持一個家庭。咁啊，男主外女男主外女主內咁嘅關係，咁所以女士係需要咁嘅安全感嘅。男士就衰啦，真係好 animal 噶，即係聽完唔開心係咪？唔係，繼續啦。啊 ，OK。即係男士咧就會比較容易啲受到一啲外間嘅 visual 嘅刺激啦，哇靚女喎靚女喎咁樣。